自己咧就從事一個都係金融嘅業務啦。咁啊，其實技術分析咧喺唔同嘅網站裏邊咧已經係好成熟㗎啦，即係好 common 嘅 RSI 啊、MACD 啊、STC 啊、或者 OBV 啊呢啲係比較多人用嘅一啲技術分析咧，亦都我今日都會一一講解少少。咁啊技術分析咧，其實咧就好似一本武林嘅秘笈咁樣嘅。咁啊，唔同人咧就中意唔同嘅武林秘笈，即係唔耍唔同嘅招式。咁啊，最緊要係咩咧？係適合自己啊。技術分析咧就唔會話咧一個技術分析咧係可以 apply 晒所有嘅股票或者係期貨啊或者乜嘢嘅，係唔會嘅。咁我最主要講嘅技術分析咧係適合於睇一啲指數啦或者係股票嘅。如果係期貨咧，跳動得太快嗰啲咧，其實作為睇圖表咧，其實已經係不合呢個時宜㗎啦。點解咧？因為而家你知道啦，好多嘅期貨咧都係俾一啲電腦咧去幫手去一啲睇住嘅，咁所以電腦永遠快過人。咁呢個係毋庸置疑嘅。咁所以如果我哋仲用肉眼去睇住一個圖表去分析期貨嘅話咧，係唔啱用。反而股票係一啲比較長遠性嘅投資嘅，咁呢個係我哋睇一個趨勢嘅，我哋喺圖表上面咧係可以揾到少少嘅答案嘅。好，咁啊介紹第一個網站 A-Stock 啦，咁啊佢有乜嘢嘅網站可以睇到咧？嘅圖表可以睇到咧，其實佢下面咧會有啲平均線啦、加權平均啊、保力加通道啊，同埋 SAR 嘅。咁啊平均線就係咁多個日子裏邊除開嘅平均數啦。咁啊加權咧就係近呢幾日裏邊咧係會佔嘅比重會比較高嘅，咁所以就加權叫做係比較貼近而家呢個嘅環境去做一個指標。咁啊用邊一個咧？其實冇話邊個啱或者錯嘅，其實係邊個適合自己。你話睇慣移動平均線，咁啊睇移動平均線啦。我睇慣加權嘅，咁啊睇加權。咁另外一個咧就係保力加通道。保力加通道咧，你會見到佢大約嘅趨勢啦。咁我呢度俾大家睇一睇。好，咁而家錄緊。咁啊，你見到其實佢點解會呢啲張開啊、收窄啊或者下降嘅咧？其實保力加通道咧係佢係依靠呢個 standard deviation 去做一個嘅叫做一個比較啦，就係話如果你喺呢條線上面或者你喺呢條線下面買嘅話，你會跑贏人哋幾多啊？就係話可能有95%嘅人都係輸錢嘅，原來你喺呢條線下面買咧就會係平過呢95%嘅人個 average 咁樣。咁你見到張開同埋收窄咧，其實就會話到俾你聽咧，其實而家係咪一個單邊嘅市況啦，或者係一個橫行區域，或者係一個下降嘅通道。咁你見到呢隻股票啦，其實佢下降都係仲係一個下降嘅趨勢啦。咁但係到10月之後咧，佢就開始平穩啦，平穩之後咧就開始上升啦。咁股票咧永遠都係跌完平底，跟住抽翻升，跟住又喺高位見頂啦，跟住又落翻嚟。咁呢個就係我哋為之一個嘅 cycle。咁我哋用呢啲技術分析咧，就盡量咧係做到我哋捕捉住呢啲嘅 cycle 嘅。拋物線嗰個唔講住啦，因為嗰個就唔會成日用到嘅。咁用平均線同埋保力加通道咧，通常都已經係適合一般嘅股票嘅投資者㗎啦。好，咁我哋用指數嚟做一個例子啦。咁你見到其實平均線拋緊落嚟嗰陣咧，其實去買咧，我哋就叫做係一個叫捕捉嘅一個嘅底部，俗稱撈底啊。撈底用技術分析撈底咧，唔係唔得，不過咧對上呢5個月咧都仲係跌嘅，對上呢5個月都仲係跌。咁你話邊一刻撈底，邊一刻走咧？呢個 moment 就會係好難用去技術分析咧去作一個撈底嘅指標。反而你話佢係咪真係見底？呢個係咪一個雙底？呢度咧作為一個技術分析咧，我覺得係對長遠嘅投資者嚟講咧，係一個比較實在嘅一個信號啦。咁所以如果你話而家撈底未？
呢一刻佢未完全係會係咁大升，點解咧？因為佢譬如50天平均線都仲係落緊啦，10天20天都啱啱只係拋開，即係話咧，其實佢唔係一次性咧係向上嘅而家。咁所以你見到呢幾日有啲前日會係高開低收啊，大前日都係一個高開低收啊，咁即係話咧，其實上升嘅空間啊，上升嘅動力咧都仲係唔係好足夠，即係 based on 就咁呢個圖表嘅分析嘅話，咁你話我要再加埋其他咩指標去做一個分析咧？好多人都中意用 RSI 啦、MACD 啦，就咁睇個 volume 你升嗰陣有冇量咧？我哋俗稱有冇一個 volume 去幫手跟進咧？即係譬如話，琴日有10個人沽，今日得5個人買升嘅，咁即係話其實升嘅動力咧都唔足以反映在市場上面咧係有足夠嘅上升動力。咁譬如仲有其他嘅 slow 嘅 stochastic 啦，譬如隨機嘅漫步嘅指數啦 （OBV） 啦，你都會睇到就咁一個指標咧，先後次序有唔同嘅。譬如呢個嘅武林秘笈究竟適唔適合自己咧？就睇翻你究竟需要嗰個嘅信號咧係要有幾快，你要有幾快。大家發出嘅信號咧係唔一致嘅。譬如話 RSI 啲人就話見30咧就開始搏反彈啦。究竟我呢點搏反彈定係呢點搏反彈好咧？咁其實係好靠自己睇，呢個唔會話人哋講到俾你聽今日究竟見底未，聽日見底未，唔會。其實係自己嘅接受嘅程度嘅風險啦。咁如果自己接受程度風險低少少咧，可以避免呢啲出入嘅情況，然後想確認見底咧，我哋會睇譬如 MACD。MACD 咧其實1226咧呢個嘅數值咧係 default 咗嘅，即係一個你一入到嚟咧已經係開咗呢個數俾你。咁 which is 其實都係一個中期嘅一個指標嚟嘅。咁你話咩情況要買咧？就係可能去相交嘅地方咧，就係一個入市嘅指標。但係你見到平均線向下，但係佢發出一個買入嘅信號咧，其實究竟邊個啱咧？我就覺得我自己咧會依靠住平均線會多啲。買入嘅信號咧，只不過話俾我聽咧，短期可能已經到咗一個相對地嘅低位啦。咁事實上 RSI 首先發出一個買入嘅信號啦，MACD 緊隨喺5日之後咧，再發出一個買入嘅信號 ，which is 遲咗，但係可能係安全咗嘅。咁你見到 RSI 之後咧，都未再確認咧，真係見底，冇一個即係佢冇講到俾你聽咧，究竟係邊點咧係會繼續跌或者跌完未？因為佢都未落翻30。咁呢個咧就你唔會捕捉到嘅底部，反而 MACD 咧就會喺度增持緊，直至到咧可能係8月嘅中咧係會開始係又發出一個沽出嘅信號。咁咧事實上咧佢都係正確嘅，因為8月中咧亦都係出現咗連續我諗係1個禮拜至2個禮拜嘅下跌咁直至到咧9月嘅上半部啦，咁開始又發出一個買入嘅信號，直至到係而家嘅咁10月嗰次跌咧，其實佢嗰個跌嘅力度咧並不足夠去，雖然佢穿個底啦，但係佢並不足夠咧係再推落2萬點。咁所以今次嘅反彈咧，其實已經係由9月嘅上旬啦，去到而家呢一刻。咁你話升完未？咁如果中間入咗市賺咗嘅，其實係可以走一轉因為其實所有平均線都未仲係好靚，即係未一致性係上升嘅。咁另外一個想睇嘅一個stochastic 咧，就係都係啦，佢哋相交嘅地方咧，會係一個比較特別啦，係會係一個快過 MACD，但係出現嘅次數咧又會比較多嘅信號，因為你見到佢出入咧，其實係個次數比較多嘅。咁如果自己係每一日可以睇到2至3次股票嘅話咧，其實用呢個信號咧都會係頗為準確。咁見到啦，其實由9月上旬MACD 只不過係發出1次嘅買入信號啦，冇沽出嘅信號啦。
咁啊stochastic 咧亦都出現一次，但係佢中間有一次咧就嗌你沽咗先，跟住咧就之後咧喺10月頭咧就嗌你買翻，直至到而家嚇。咁呢個嘅信號咧，作為普通嘅股票嚟講咧，都係啦。咁會係比較有用啦呢啲指標。咁我一陣咧就再介紹咧其他嘅網站咧，去俾大家作一個研究。好，咁咧嗱，睇完 A stock 啦，A stock 咧其實就我覺得個畫面咧就都做得好靚㗎啦。咁啊，手機版亦都做得好靚啦，iPad 版啊，Apple 版亦都做得好靚啦。咁啊，佢嘅燭身咧係比較窄少少啦。咁我哋睇下 ETNet 啦，譬如睇下網友問嘅548啦。咁佢而家大家咧都會有啲互動嘅圖表出到嚟㗎啦。互動嘅圖表咧，其實佢哋就會即時去更新啦。咁啊，但係 ETNet 咧，佢會拉得咧係比較闊啲嘅。咁啊，亦都去會俾一啲畫圖嘅工具你啦，佢自己譬如畫啦，咁啊，譬如一啲畫緊嘅線啦。咁呢啲譬如係一個通道嘅點樣我哋畫一個通道出嚟啊？咁啊，而家likely 可能會升翻去6.3有啲阻力啊，甚至係6.2已經6.1毫半已經有啲阻力啦。咁啊，即係呢啲嘅阻力位咧，其實會係畫出嚟，企唔企得穩，我哋就要用肉眼再觀察啦。咁啊，其實其他嘅技術指標咧都係一個輔助。咁你話我用邊一個就真係要自己揀啦。咁啊，可能真係要面對面同你傾完之後咧，先會覺得你比較適合比較快嘅技術指標。你出入次數比較多，唔介意出入次數比較多嘅，咁啊用嗰個咯。咁如果你話好似慢啲嘅，咁可能就係用 MACD 去做一個買入賣出嘅信號。咁啊，技術分析咧就冇前瞻性嘅，你唔會話我透過技術分析咧去估到去下一步係點。咩意思咧？即係譬如之前嘅911啦，咁你會估到有呢啲意外發生啦。咁即係話其實萬一係一啲大事要發生嘅話咧，佢可以列透咗落去咧，係會有另一番景象㗎。即係話譬如而家係5個半啦，佢無端端有咩大事可能係中國嘅債券出現問題啦，或者係中國企業係有乜嘢嘅負債影響到啦，佢可能跌落4蚊。咁跌落4蚊之後咧，就你要睇翻究竟佢之前個底咧，譬如4.7咧，佢會唔會有力度咧反彈上去，而又企得穩1-2日？咁你企唔穩嘅話咧，通常裂口呢啲情況咧就會係繼續沉底㗎啦，直至到你真係揾咗幾日嘅底部，再唔穿嗰幾日嘅底部。譬如之前跌落去4.8啦，4.7啦，有支持啦。咁喺呢度穿過4.7，呢度又擺翻落去4.半咧。到最後呢3日裏邊咧，都仲係企得穩4.7嘅。呢幾日都穩4.7咧，咁佢就會繼續去上升，升翻去譬如5.3啊。咁呢啲情況點解會又跌翻落嚟咧？因為喺度買嘅人咧有10%咧，佢就走咗啦。咁所以咧不斷出入嘅時候，直至到去沽嘅人咧，係差唔多沽完啦。咁你見到佢5蚊呢度咧又有支持，咁又10%呢度咧又去翻5.6啊。咁呢度有10%嘅咯喎。咁我哋就要睇實究竟有冇一啲喺度買嘅一啲股票嘅supporter 咧，投資者啦，咁佢係從中獲利咧而走嘅。咁當然啦，你作為一個長線嘅投資者咧，其實你會睇長遠啲啦。譬如我真係唔係4.7買嘅，咁可能即係睇6蚊嘅，睇6蚊咁你唔想出入，唔想蝕個交易費咧，咁就可以喺度用呢啲下面嘅指標去作為自己嘅一個買入賣出嘅信號。咁
ETF 咧係我會比較係睇一啲期貨啊、權證啊、ETF 啊，一啲係 IPO 啊比較新嘅一啲推嘅產品，去仲有一啲MPF 啊基金啊，即係比較係多元化資訊性嘅。A-Stock 咧就會作為一個係技術分析嘅一個平台啦，咁啊方便自己畫圖啦，因為佢比較集中喺中間呢個畫面，咁啊 ETF 咧就會係放得比較大嘅。咁啊，Money18咧，亦都係一個幾可取嘅一個website 嚟嘅，係當然佢個 app 啦係比較鮮明啦，即係佢嘅顏色上咧係比較做得吸引。咁另外一樣嘢咧，我喺 Money18會睇嘅嘢咧，就係一啲佢嘅派息率啦，派息率。咁啊，息率呢度咧就會係譬如你收到深圳佢會而家有548，佢會有10% 嘅 yield，即係話咧佢大概啦一年根據之前嘅往績，咁去派呢個厘數除翻佢而家嗰個股價，大約係每年咧會派10厘啊嘛。咁亦都咧會俾我睇到咧每一手入場費咧會係幾多錢嘅。咁呢度就好鮮明講到俾你聽咧，息率係幾多，入場費係幾多，跟住我就去做一個技術嘅分析。技術分析，譬如喺呢度啦，咁我就繼續喺度畫圖。咁香港嘅部分咧嘅技術分析咧就差唔多到呢度。咁下一步咧我就會係睇一啲外國嘅一啲網頁咧，去點樣去介紹翻佢哋自己嘅技術分析啦。咁技術分析呢樣嘢咧就當然啦，我哋平時睇嘅陰陽燭咧。其實就會係一啲由日本傳入嚟嘅一個圖表，MACD、RSI 呢啲技術指標咧，通常咧都會係由美國引入嚟㗎。咁當然啦，美國引入嚟，我哋就要睇翻一啲美國嘅網頁，例如譬如 StockCharts 啦，咁佢咧就上面咧就會睇到 RSI 係幾多啦，咁下面咧就會係一個 MACD，咁頭先都介紹過 RSI 同 MACD 咧係大約會點樣睇到，咁MACD 大家會見到佢發出買入嘅信號就真係9月頭咁8月頭咧8月尾咧佢其實都仲未發出一個買入嘅信號，因為即係咁講咧就係話跌定先啦，跌定先買咯，你跌1個星期、2個星期、3個星期好未？咁直至到唔跌啦，唔跌咧佢就真係有一個買入嘅信號。咁都係啦，中間都冇出現一個賣出嘅信號，直至到而家。咁由16,400點到啦，咁反彈到而家17,000點。咁RSI 亦都係喺8月尾嗰陣咧，發現即係發出一個買入嘅信號之後咧，見底嘅信號之後咧，就升到而家。咁下面咧好多 parameters 好多嘅指標咧都可以自己去選擇啦。其實武林秘笈咧就真係有好多種，即係我自己常用咧，通常都係呢幾種。有 Volume 啦，有其他嘅指標。我自己就唔會揀太多嘅技術一啲TA 即係analysis 去做嘅，因為最緊要係適合自己點樣用嘅。好，咁日本方面咧，佢對於技術分析咧都好有研究。譬如啦，呢度咧就係佢入邊咧，我哋有一個 StockCharts.com 咧，佢有一個 Chart School，咁就包括咧究竟講解翻咧究竟佢嗰啲技術分析咧係點樣嚟㗎？譬如一個係啦 RSI 啦，你點樣去出現？點樣嚟啦？係以前嘅人咧係人手咧係做好多一啲記錄嘅，跟住佢再根據翻自己嘅記錄去做一個屬於自己嘅一個技術嘅分析圖表咁樣出嚟嘅，即係以往嘅技術分析就係咁樣出嚟㗎啦。RSI 喺度啦，咁我啱啱咧就見到咧有一個日本嘅技術分析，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Ichimoku 嘅雲，我哋俗稱一個雲一嚿雲。一嚿雲咧，你見到好似好複雜咁啦，但係你見到咧，其實會係一個阻力啦同埋支持嘅區域嚟嘅。譬如好簡單，就係你睇嚿雲，
真係好似一嚿雲咁。一個飛機如果你可以升破嗰嚿雲嘅話咧，其實即係話咧，你已經上咗去一個天空嗰度，繼續可以飛。但係如果嗰嚿雲係一嚿雷暴，係一嚿厚雲嘅話咧，佢咧其實係唔會俾你升破。即係 imply 咗啲咩咧？即係話咧，嗰個區域咧係真係好多人持有貨。咁如果你真係彈到嗰啲區域咧，以往隔住蟹貨嗰啲投資者咧，係搶都搶唔切咁樣沽出嚟嘅。咁所以你見到，如果嗰嚿雲係你升唔破嘅話咧，咁就會掉頭下跌，掉頭下跌，直至到你企得起嗰嚿雲嗰度，咁就會升噶啦。咁啊，呢個嘅資訊咧，呢個嘅圖表咧，係分析指數會比較着數啦。股票都可以，咁啊，但係一般嘅香港嘅網站咧係唔會包括呢個嘅一嚿雲嘅呢個 technical analysis。點解咧？因為係需要好龐大嘅 data。咁啊，我哋喺邊度可以睇到咧？我哋可以喺 Bloomberg 嗰度睇到嚇。咁啊，如果有興趣嘅就自己可以嚇去翻個別嘅網頁自己睇翻啦。咁啊，呢度亦都係有個好 typical 嘅一個情況咧，就係不斷裂口升，不斷裂口升啊，企喺嚿雲上面，企喺嚿雲上面。咁呢個咧就不斷跌，不斷跌啊，升唔破嚿雲又不斷跌啦。咁一陣分析嘅圖表咧，我哋亦都會包括點樣去畫線啦。其實我哋用一兩條線咧，已經可以大約咧去即係可以做到呢嚿雲嘅啦。咁就唔需要話直接係睇住呢嚿雲而做嘅。咁啊，話明TA 係一個 technical analysis，即係技術分析係一個圖表派。咁啊，圖表派係點咧？圖表派即係話咧，以往師傅出過嘅嗰套拳或者嗰套劍法，其實係有跡可尋嘅。而股票上面咧，唔係升就係跌，唔係跌完就升，升完就跌，係一定係咁樣嘅一個循環嚟㗎啦。咁我哋點樣做咧？就係我哋，譬如我哋會睇一啲 pattern 啦。pattern 過往出現過嘅股票又係咁，指數又係咁，頭肩頂，譬如我哋今次睇到嘅左肩啦、頭啦、右肩啦，咁跟住就跌落去啦。咁調轉咧，我哋都會有一個叫做頭肩頂嘅一個 TA 啦，就係一個技術分析啦，就係左邊嘅左肩啦、頭啦、右肩啦，一突破咧，我哋就會繼續飛上去，繼續升噶啦。咁啊，亦都會有一啲杯柄啊，點樣突破啊，跟住就係咁抽升。咁呢啲咧，pattern 咧，呢啲咁嘅例子咧，嗱，譬如呢個雙底咧，我哋成日都會見到嘅，就係譬如我哋9月份咧，其實已經作出一個嘅雙底嘅確認㗎啦。咁譬如係2002點啦，2002點呢度咧就雙底確認。咁啊，但係指數咧其實就冇咁準啦。股票嚟講咧就會即係好啲，因為股票係趨勢咧係大約你肉眼咧可以睇得到嘅。咁啊，譬如呢啲突破嘅區域啊，突破點樣突破啊？其實即係嗰個股價咧，有時你見唔到嗰個股價咧，無端端見得到咧，你就好小心。譬如跌緊落去嗰陣咧，匯豐譬如平均都係70以上，無端端見到69個8，咁你就要好小心，就係話佢個橫行嘅區域係咪已經俾人突破咗？會唔會再落多10格？譬如去到60蚊至70蚊，係咁不斷橫行。橫行完，跟住佢又跌破，咁你就要睇翻佢企唔企得穩，你自己睇緊嗰個價啦。每個人睇嗰個價位咧都唔同，每個人睇嗰條線都唔同嘅，所以咧背後唔係話我講咩聽，邊個位入邊個位出就一定啱，反而自己接唔接受到嗰個位置，或者自己可唔可以憑自己嘅一啲嘅技術咧係可以畫到條線出嚟。咁呢個咧就係技術分析裏邊咧最重要嘅一樣嘢，即係咩意思啊？就係話武林秘笈就喺度㗎啦。每個人點樣去演繹，每個人點樣去詮釋咧，就係靠自己背後做嘅功課，背後做嘅功課。好，咁而家咧，我哋先解答下我哋喺網上咧見到嘅一啲問題啦。譬如而家我哋有見到
548，咁我即時畫出嚟啦。咁啊又會見到其實係一啲好 typical 嘅例子，就係話頭先雙底，甚至係三底都係咁樣做出嚟嘅。咁有啲位咧，你會見到咧，其實係你一定會係唔會突破到，或者叫做係一定會有支持。好，咁我專注畫一畫圖先啦。好，咁你會見到咧，呢度咧就係一啲比較對於呢隻股票嚟講咧重要嘅一啲價位。咁啊真嘅喎，你見到譬如4.7、5.4，咁如果突破5.4，佢就會繼續去升去另外一個區間。即係話咧，其實佢之前嘅蟹貨咧已經差唔多消化完啦，差唔多消化完之後咧就係繼續抽升，咁啊繼續抽升，抽到咩位置咧？咁啊可能係6蚊、6.1、6.1毫半附近咧，佢就會有一個比較大嘅阻力。咁我哋唔會話係咪一定要到6.1毫半咧？唔係㗎，可能到6.1、6.08已經係有一個阻力出嚟㗎啦。因為之前嘅蟹貨係好龐大嘅，咁人哋都即係個個都會識畫呢條線啦，咁啊可能會預早沽定咧，而影響咗個股價。咁我哋每一次咧就會睇究竟呢隻股票邊個大概係支持，邊個係大概嘅阻力。如果技術分析嚟講咧，我究竟用咩月份或者用咩我究竟用小時圖定係用日線圖睇咧，就好睇你每一日咧，你有幾可會睇一次股市啦。譬如我每一日都睇一次股市嘅，咁我咪用日線圖咯。如果我每個鐘都會睇到一次股市嘅，咁我咪用小時圖去畫咯。如果每分鐘都可以睇到個股市嘅，咁我就用分鐘圖去畫。咁如果你話我每一個月先睇一次，咁梗係用周線圖啦。咁股票嚟講咧，如果越長線啦，即係譬如我越睇周線圖，越睇日線圖嘅話咧，相對性咧嗰個嘅準確率咧亦都越高嘅。好，咁下一隻咧就會係2333先啦。咁長城汽車咧就會係啱啱俾人唱好啦。咁點解俾人唱好咧？就係因為佢其實都跌得好慘啊。咁由40幾蚊咁跌到落去而家呢個底部，跌到落呢個底部。咁大概喺6.8、7蚊嗰陣咧就方過一次底。咁之前大概喺9蚊7個半，即係6至7蚊裏邊咧都行過一段嘅時間。咁你話佢究竟係見底未咧？咁我個人覺得咁計，即係跌到呢個區域啦，其實都見底噶啦。如果唔係話負債負得好勁嘅話，咁你見到中間去浮沉呢啲線咧，其實點樣畫出嚟咧？就係話你每隻股票咧，你越經歷多一次嗰個位咧，其實就會喺個圖上面咧留低啲痕跡。咁你留低啲痕跡咧，就你不斷留低呢個痕跡咧，即係話嗰個嘅價格咧，對於嗰隻股票嚟講咧係非常之重要嘅。舉個例子，我畫埋啲線先啦。好，咁呢度咧就係長城汽車嘅一個支持阻力嘅一個區間啦。咁由6個半突破8蚊，一突破8蚊，裂口突破8蚊喎，值唔值得追咧？咁梗係值得追啦。如果突破8蚊，咁你話喂好驚喎，咁你咪話可能7.9止蝕咯。7.9止蝕都唔係一啲好遙遠嘅位啫。最緊要其實就係手起刀落。你要相信你自己嘅分析咧，你要相信你自己畫出嚟嘅嗰條線咧，收市前咧係唔可以穿嘅。咁事實上咧，亦都引證咗咧，佢由呢度咧彈上去咧，亦都一入裏邊咧穿晒之前嘅一啲蟹貨嘅區域啦。直至到去9.2附近嘅9.3附近嘅。
咁啊9個3咧，第二日咧再上，跟住又落又落又落又上又落。咁我頭先講過啦，你不斷喺度留低個痕跡嘅話咧，其實就代表咗咧佢嗰個嘅 support 咧，佢就不斷測試緊嗰個 support，就係9個3呢個位。咁9個3之後咧，佢測一日測2日咧，第3日咧係繼續抽升嘅。咁啊，即係話咧，之前即係 support 嘅人咧，見到啊9個3咧係有3至4日嘅 support 咧，咁即係話我作為9個3嘅止蝕位，我用呢個作為止蝕位冇壞啫，係咪？咁我繼續入場咯。咁啊，繼續入場之後咧，彈到咩位咧？亦都係好巧合地啊，好巧合地咧，就係去翻去裂口低開之前嗰個嘅高位嘅。咁跟住就有阻力啦。咁點解會無端端有大跌翻咧？因為啲人食糊啦嘛。咁啊，圖表咧就係我哋用一個客觀嘅因素咧去分析翻而家嗰個圖，即係嗰隻股票，我哋揣譯緊一啲投資者嘅心態。我如果8蚊買嘅話，升到11蚊，差唔多嘅喎，30% 嘅喎，廿幾30%嘅喎。咁不如沽出一半或者係沽晒去咩啦？去止賺啦。而家呢個市況，如果你有一隻股票係喺2個禮拜之內升30%，好滿足嘅咯。咁所以前日亦都係會好 expected 去好多人去沽貨嘅。咁呢個嘅成交量亦都係激增咗。咁你話喂，會唔會繼續突破咧？咁冇啊，睇住個股價，如果佢突破嘅，咁啊可能去翻下一個阻力位12個半附近啦。咁如果佢係都係守得住9個3嘅，咁我就要睇下會唔會做，譬如我頭先講嘅股票嘅 pattern 啦，呢個會唔會一個左肩，會唔會一個頭，會唔會再做一個右肩而跌翻落去8個半附近啊，8蚊附近咧？咁呢個亦都係自己要每一日留意。下一隻咧就會係941。941咧，我唔畫嗰個圖出嚟住啦。咁啊，時間有限，我盡快講快啲。咁啊88蚊有一個支持啦。其實佢最主要咧就會係90蚊咧有一個支持嘅。你當係心理支持又好啦，佢係圖表上有支持都好啦。咁佢穿咗之後咧，第二日都企得穩。即係話咧，呢啲區域咧係比較易捉嘅。咁啊，下一個區域咧就會係95蚊啦。咁你見到佢95蚊突破咗之後咧，好多時候咧都企唔翻，又要落翻嚟嘅。咁下一個位喺邊咧？下一個位咧就會係呢度啦，100蚊到101到102度啊嘛。呢3個區域咧就自己睇實啦。如果你而家呢一刻係有貨嘅，咁你咪睇下佢穿唔穿90咯。如果穿咗90就要好小心啦。咁如果你話未買嘅話咧，呢個時候買咗咧，咁咪睇下佢到翻95蚊附近。咁啊，再一個申報先啦。頭先講嘅548深圳高速啊，2333長城汽車同埋941嘅中移動咧，係個人都冇持有嘅。咁1816咧，自己都冇持有啦。咁啊，可以睇翻呢度咁啊。呢一隻咧，其實都係頗為上咗1年嘅一隻股票嚟㗎。咁啊，蟹貨嚟講咧，就當然係之前係一堆蟹貨啦。咁啊，呢啲位咧，你見到佢不斷重複墊呢啲位咧，亦都係一啲支持阻力。咁啊，3個4以上咧，就睇下佢突唔突破到3個4，企唔企得穩3個4啦。如果企唔穩咧，就要小心啲。如果而家有貨嘅，咁啊睇下星期5可唔可以突破3個4毫半啦。咁啊，下面嘅支持就去翻3蚊㗎啦，去翻3蚊或者2個9附近。如果突破4個半咧，就會見3個8。3個8就喺呢度不斷橫行，不斷橫行。咁啊，啲人話炒波幅就係話喺唔同嘅區間裏邊咧，去作一個不斷出入，直至到佢企穩下一個period，即係企穩譬如4個半。啲人喺3蚊買，企穩4個半啦，就繼續持有啦。企唔穩咧就會走㗎啦。咁喺呢個市況裏邊咧，我哋可以用呢種策略去做。好啊，咁啊1063咧，個人咧係有持有嘅。咁啊，當然啦，即係我又唔會即係自己持有咧，就唔適合講太多。不過咧，
圖表分析咧另一回事啦。咁啊呢度咧就見到佢個底部咧就係由1毫9子嗰度咧到2毫子嗰度咧係有一個明顯嘅支持㗎。咁啊都要睇實啦，咁因為始終係1063都係一隻比較細啊，同埋你見到係一個極高風險嘅一個股票啦。之前由個半咧係跌到落去2毫子㗎。咁啊，亦都係一個下降嘅區域咧，去運行咗一排咧，先突破到呢個下降軌。咁啊，對我嚟講咧，圖表分析咧係橫線咧係好過斜線嘅，因為斜線譬如一突破咗咧，咁即係代表咩咧？咁突破咗之後咧，即係話啊有賺有食啦，咁但係食完之後咧又跌翻落嚟，咁其實唔會一個特別嘅 indicate 嘅意思嘅，只不過係突破下降軌咧，即係話咧嗰隻股票咧係逐步利好。咁如果佢再突破嘅話咧，咁之前嘅一啲行過嘅區域咧，譬如去1毫1毫咁樣去咯，咁啊。而家咧就會喺3毫子嗰度咧有一個頗為大嘅阻力㗎啦。咁啊，如果而家買咗咁啊，睇實2毫子可能要止蝕啦。咁啊，如果升破咁啊，到下一個區間自己係啦，呢個就要自己執生下啦。咁啊，每5仙5仙咧就睇實佢。咁因為呢隻都運行得幾快嘅，咁啊冇咩建議㗎啦。咁呢個就自己睇實個圖表去出入啦。係不過要忠告大家都係呢隻比較係高風險啦，同埋佢即係始終細股咧作配股啊或者集資咧係隨時可以做嘅。咁不過比亞迪咧相對嚟講咧，我自己就冇持有啦。咁但係呢隻咧就會係一個都係高風險，但係咧係高風險地咧係俾人炒得特別多嘅一隻股票嚟嘅。咁你見到咧，其實佢都係一啲歷史波幅裏邊咧，佢橫行過某一啲股價咧係相對地好重要㗎。咁呢隻咧就大概係都係幾蚊啦，3蚊3蚊咁樣不斷炒上落咁樣。咁你見到其實佢呢度有啲阻力啊，之前有阻力，而家又巧合地而家都有阻力喎。咁啊，咁冇啊，其實大家都係睇住嗰啲指標去玩嘅。咁你某個區間你行咗，咁可能升3蚊，去到40蚊又升3蚊，43，跟住而家46有阻力。咁啊，之前就29、33，跟住35，係咪37嚇？跟住就40蚊、43、46咁啊，不斷3蚊咁樣上落。咁啊，呢個都要自己睇住啦。咁啊，畫多條線。咁啊，43就大概喺呢度。咁所以呢啲圖表上咧，每個人畫嘅線都唔同嘅。你可以話我唔中意咁樣畫，我中意畫第二啲喎，咁都冇問題。最緊要咧就係止賺嘅位置同埋止蝕嘅位置咧，係要自己去堅持嘅。好，咁啊技術圖表方面咧就講得七七八八啦。咁啊呢個咧亦都係之前講嗰個 Ichimoku 嘅一個例子啦。譬如呢個係道指啦，咁道指就不斷橫行，都喺舊上面咧不斷穿插。咁啊呢度原來穿咗喎，跟住就引來少少嘅沽盤。咁啊升破之後企唔穩咧，都引發一個沽盤。如果你話道指真係弱嘅話咧，已經去追溯到咧7月尾㗎啦。其實7月尾咧仲早過啊，港股去中間嗰陣嘅大跌嘅。咁啊，港股冇一個常態啦，即係自己唔會有主觀嘅因素喺入邊啊。因為港股咧，佢好多嘅業務咧，好多公司嘅業務咧，都係圍繞住全球啦，或者係中國、美國嘅。咁所以如果中國、美國嘅數據一差嘅話咧，咁啊冇啊，港股係提款機咁啊，俾人撳走噶啦。咁啊，你見到佢穿咗嚿雲之後咧，就不斷 pro 咁樣就跌到，邊點跌咧？跌完咧？我諗係大概10月頭，咁啊10月頭咧穿翻嚿，上落啦，咁啊你又要睇翻佢究竟企唔企得，咁啊相對地嚟講咧，而家咧道指咧係比較強嘅，係比較強嘅，咁啊港股亦都有少少跟隨啦，所以反彈到咧大概係22,600附近啦，咁啊
睇睇即係企唔企得穩226。如果企得穩，美股企得穩嘅，咁啊港股都好啲。咁啊，因為中國相對地咧跌嘅機會咧就不大啦。咁啊不過都要小心啦。即係如果中國再穿位嘅話咧，自己都要睇住。即係中國如果穿3000嗰啲咧，就要自己睇住。美股咧相對地嚟講咧，而家就較強。好，咁啊，最尾3個字啦。咁啊，想講翻一啲我哋點樣可以幫到自己嘅一啲工具。當然啦，你如果話牛熊證啊或者窩輪咧，佢背後原因就係都係做一個對沖嘅。不過咧，如果股票期權嚟講咧，係佢真係真真正正去背後嗰個嘅衍生工具嘅一個產品。咁呢個產品係邊個出咧？就係港交所出嘅。咁啊，交易所出嘅話咧，咁啊相對地個風險啊同埋所有嘢咧都係會好啲啦。咁啊會好啲。咁我首先講解少少期權嘅呢個網頁由港交所去運作啦。咁佢喺上年同前年咧都更新過嘅。咁啊更新過之後咧，其實佢入邊包含嘅嘢咧，已經係對未接觸過期權嘅朋友嚟講咧係好吸引啦。點解咧？因為佢會講解咗好多咩叫期權啦，佢有幾多隻股票係可以做股票期權啦，或者而家嗰啲期權莊家其他數據咧，數據上嘅嘢咧，佢係好足夠去捕捉得到噶啦。咁我哋睇睇一個股票期權嘅名單先啦。咁而家咧總共咧，我哋會有咧可以有15隻加67隻，即係話咧總共咧有82隻股票咧係可以做股票期權。咁啊，股票期權咧，其實背後嘅理念咧就係話，我唔想估個市啊，我唔想估個市啊，每日估個市咧會好似好攰咁啊。因為作為投資者咧，其實我擺錢出嚟咧係想透過嗰間公司去幫我賺取更多嘅錢，而我可以做到個分成嘅效果啊嘛。咁如果你要我不斷係咁投資，又不斷要我睇住個市，又不斷睇住嗰間公司嘅話咧，咁就冇咗背後嘅意義啦。即係話，譬如我要俾錢出嚟去令到嗰間公司係幫我賺錢，但係而家反而係我不斷好似要幫手運作間公司咁樣添。咁跌落嚟嗰陣咧，我又做唔到嘢喎，因為我雖然係一個股東，但係咧我好似冇乜實質嘅權利咧，去參與好多公司業務上嘅決定咁啊。咁所以跌落嚟嗰陣咧，我哋需要有足夠嘅工具咧，去保護自己。咁啊，保護自己咧，咁如你話我買緊一啲大型嘅股票啊，港股、恒指、紅籌、國企、H 股嘅話咧，咁基本上咧係好多嘅股票咧都可以喺上面咧係可以做一個保護嘅。咁啊，保護咧，我哋有好多種。咁啊，港交所推行嘅股票期權係其中一種。發行商推行嘅窩輪牛熊證咧，亦都係一種。港交所推行嘅期貨嘅市場，譬如沽期指咧，亦都係一種好好嘅工具嚟嘅。咁啊，如果之後再有機會去同分子金融去再合作咧，咁啊，相信會喺股票期權或者係期指期權方面咧，會有多啲嘅一啲互動性。咁啊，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啦，因為期權咧由九幾年去推出咧，咁直至到而家咧，嗰個成交量咧都係每一年都係節節上升嘅。咁啊亦都係普及化係越嚟越多，因為股票期權呢樣嘢由美國嘅7幾年開始到而家，美國就領先緊我哋20幾年啦。咁啊，香港同埋中國咧，亦都係作為金融嘅一個好成熟嘅市場咧，係不斷去喺工具嗰方面咧，不斷去滿足而家嘅投資者嘅。好，咁我講解少少股票期權啦。咁我哋由期權 ABC 開始咧，咁就用幾分鐘咧去講一講股票期權可以做到啲乜嘢嗱。相信大家都可以睇到呢個網㗎啦。咁啊大家之後可以喺呢個網站咧再睇一睇其他嘢。咁啊好，咁reload 一次先啦。好，譬如啦，我新車買咗保險。
可唔可以都為股票買保險呢？如果股票股價停滯不前，我可唔可以提高佢效益呢？買一手股票好貴啦，可能幾千蚊，甚至幾萬蚊、十幾萬都有。咁可唔可以有其他方法可以減低個成本去投資呢？答案呢，全部都係可以嘅，因為股票期權咧係包括有按金呢個成分。我只要擺按金喺度咧，我可以做到一定嘅對沖嘅效果，或者係我甚至持有一隻股票嘅。期權咧就係透過一個合約咧去做一個資產嘅一個決定權。咩意思咧？即係話咧，如果我要買一個期權嘅話咧，我係需要俾一個期權金出嚟咧，去俾一個期權嘅賣方嘅。係啦，咁如果嗰個人係賣出一個股票嘅期權咧，佢就會收咗呢個期權金。咁喺股票期權嚟講咧，期權咧就會係有買方有賣方咧，先會成為一個嘅合約嘅。如果今日係10月18號，呢個係11月9號先會推出街。咁如果我俾咗5蚊出嚟咧，俾咗呢間鋪頭咧，咁佢咧我就會喺12月30號之前咧，用100蚊咧買咗呢隻手錶。即係話咧，如果我俾咗一定嘅期權金出嚟咧，我就會喺到期嘅日之前，或者係嗰一日咧，就可以換取到我想要嘅嘢啦。我想要嘅嘢。咁即係話咧，如果我俾咗期權金出嚟咧，我到咗某個日子咧，我就會一定要行使一啲嘢噶啦。咁呢個例子咧，我就留翻俾大家去睇啦。好，咁講解一個最簡單嘅股票例子。對沖就係話，而家我嘅股價跌咗，我可唔可以幫佢做一個對沖？就係話，如果你樓啦、車啦、金啦，好多時候咧都冇一個對沖嘅效果㗎。即係咩意思咧？我如果買咗一間房、買咗一間車、買咗一間樓、買咗金，如果佢跌嘅話，資產跌嘅話咧，我係硬食嘅，因為我冇乜機會咧係可以買到一啲保險咧係對沖翻佢下跌嘅。反而咧股票咧就可以做到呢個嘅效果。咁咧股票期權咧，我覺得睇第6章咧就會係最好嘅。因為係啦，我留翻俾大家咧去呢個網址咧，我一陣都會留翻低。喺呢個網址裏邊咧就睇到股票期權點樣運用。去到最尾就係話，如果去到最尾我係跌破自己嗰個買入價嘅話咧，咁呢度咧就會係就賺咗錢啦，中間賺咗錢啦。如果唔係咧，我對沖嘅成本咧就會係 total loss 嘅。咁呢個大家都要注意。係啦，咁用嘅期權金咧就大概，如果你真係想買咗一隻股票做1個月嘅對沖咧，大概都要接近1.5% 啦，到2.5% 咧，作為每個月嘅對沖嘅成本。股票期權咧就會留翻下一次咧再同分子金融咧去講啦。今日嘅技術分析嘅希望咧就會幫到大家啦。如果有咩問題咧，都可以喺Facebook 嗰度咧去做一個留翻言啦，去俾我做一個 follow up 嘅。今日多謝晒大家嘅參與，係咁多，拜拜。